係咁嘅喎，咁個個都有仔有女，咁自己嘅女俾人蝦咗，我肯定要嗰啲啊嘛，要咁你佢問，咁你個女點解唔肯講啊？你做咩唔攞支筆手講撬開佢個嘴，問清楚佢原因？唔係啊，咁老實講啦，嗱，我哋唔好諷刺前諷刺後啦。咁你有冇問你嘅親家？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咁我就去問啊嘛，咁啊問就過去親家嗰度嘛，就同佢講清楚嘛，就諗住問清楚係咩回事啊嘛。點知我親家就講咗一大堆喎，又話我嘅女乜嘢啊，經常攞錢補貼我，又話我女冇得生，佢話，所以我就好發火嘛。小燕姐姐你諗下咯，我一個月一個人女人帶呢兩個細蚊仔，我容易嘛係嘛？你唔容易唔係親家帶俾你噶嘛，姐姐。我知，但係佢咁講我嘅女，我肯定唔服氣啦。做咩咁講我嘅女啊？係嘛？阿姐姐，我想講兩句，姐姐。我覺得你頭先講一句説話喺度侮辱緊你個女啊！白嫖即係當你個女係咩？個嫖字你知唔知咩意思啊？一個阿媽喺埋一齊，肯定咩資產都一齊噶嘛，係咪啫？你唔好講啲資產唔資產啊，姐姐。你有冇問你個女真正離婚嘅原因係乜嘢？你憑乜嘢？咁而家嗱，咁佢冇問佢個女啦，嗱，冇問佢個女啦，咁你憑乜嘢去問人親家？嗱，好老實一句，姐姐，我係親家，我唔會睬你。你憑咩過嚟話我？你有咩資格嚟指責我？仲有一樣嘢，到底係邊個冇得生？你唔去醫院檢查下嘅咩？佢哋自己都冇檢查，係咪啫？我點知啊？我想問你，你知唔知你個女有冇去檢查？而家我同你講，你一問三不知。你一問我嘅女佢唔講，我肯定要問清楚呢啲問題啦，係嘛？係我嘅女啊嘛。嗱，姐姐，我仲有一樣嘢想問你嘅就係，你一個月5000蚊，5年嗰度已經攞咗30萬，我計咗條數噶啦，你嗰度已經攞咗30萬，呢度又攞咗8萬，即係38萬，仲有佢兩公婆喺埋一齊，未扯開之前，人哋兩公婆嗰啲錢係唔係人哋兩公婆自己咁樣平均去使？你又唔知，你又唔可以講話白嫖。兩個喺埋一齊係講情，係講愛，係講戀愛。但係如果將呢啲情同埋戀愛同埋婚姻同錢搭上關係嘅呢，你即係等於呢係做生意，你就唔係講情，唔係講家庭，唔講戀愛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咁其實咧，你講啱先嗰啲嘢係唔啱嘅。如果我做親家咧，我都會嬲噶，知唔知啊？唔係咁嘅意思，咁你問題喺嗰度，肯定要問清楚、搞清楚係咩回事。大家坐埋一齊講呢啲好正常嘅啫，係咪啫？係，冇錯。係啊，咁乜嘢都要搞清楚你嘛，因為係冇30萬嘅，因為佢俾錢，咁我自己又身體又唔好，肯定要用錢啦，係咪？邊有咁多啊？嗱，你搞清楚，你唔好混淆視聽啦，姐，你唔好混淆視聽。事實上，呢5年你係收咗30萬，但係你自己身體唔好，你使咗係你嘅事。你邊度唔舒服啊？嗰啲唔可以計埋一齊嘅，嗰啲點解唔可以計埋一齊？嗰啲一齊，我女嘅零用錢嚟，嗰啲可以計埋一齊嘛？你分手係分手唔可以計錢啊嘛？埋一齊。如果計埋一齊嘅嘛？嚟㗎，你識唔識啊，姐姐？呢啲係佢哋夫妻共同財產嚟嘅，而個女俾你係你自己真金白銀收咗人嘅，咁你之家即係話我呢5年嚟，我攞你嗰30萬，我係耍無賴㗎啦，我係攞你嗰30萬去醫病，我係攞你嗰30萬嚟使，但係唔可以計喺你哋嘅夫妻共同財產入面，你係咪白嫖？梗係屬於冇錢攞就係嘛，因為即係你係白嫖啦。就算你計埋呢30萬入去都唔多啦，係咪？即係先30幾萬。咁我想問，如果嗰5000蚊唔係人哋老公俾你個女嘅，你有冇呢30萬攞落手？多謝秀梅姐，多謝。如果個女唔係諗住你阿媽養住他咁辛苦嘅，如果個女冇5000蚊一個月俾你嘅，你呢30萬到唔到手？咁呢啲係正常嘅嘛，我女養佢阿媽好正常啊，係咪啫？咁咪即係你雙標咯！你呢頭又使人錢，嗰頭咧使咗人錢，仲要唔負責任，跟住仲你依家係咪仲想翻轉頭攞多啲啊？
肯定要問清楚係咪真實嘅啦。我女又乜都唔講，就去問清楚先啊嘛，係咁我嘛？了解下呢件事嘅情況先啦。咁係點樣嘅咧？咁你有冇爭取得到咧？為你個女兒到底係點樣嘅咧？仲有咧，嗰5000銀咧，你冇幫佢存住，你用咗啊？係啊，咁我自己又身體又唔舒服，肯定要用啦，係嘛？你哋邊度唔咁你用舒服？嗰時有冇同個女講啊？姐姐，我冇聽錯啩？你係同你個女講，要求佢每個月俾5000蚊，唔係啊，你邊度唔舒服啊？係啊，你邊度唔舒服啊？血壓多謝睇住。但係點解你攞嚟啊？呢啲啊，可以？仲有咧，你45歲咁快血壓高啦？係啊，膚又唔好呢啲係血壓嘛？高使食幾多錢啊，姐姐？我老豆都血壓高噶啦，我老豆血壓高已經10幾年噶啦，使食幾多錢啊？你皮膚唔咁你唔好啊舒？服，你就要食嗰啲有營養嘅嘢咯，有營養嘅嘢嗰啲補咁效啊，係咪啫？咁即係洗女婿嘅，食女婿嘅，然之後咧，頭先咧就話攞8萬蚊好蝕底，實質計起條數咧，你個女每個月使嘅唔計，淨係到你手就30萬，到你個女手就8萬，但係每個月嘅使費咧，嗰啲都唔計，係因為你個女婿咧，唔係啊，你等下先，你哋唔好出聲字。阿仙景啊，你皮佢唔膚係食女婿用女婿啊，佢已經5年係白嫖個女婿啊。唔係你我講得聽聽先好聽，你唔好出聲阿女你字。俾5000蚊我幫你存，唔係啊，存咗呢你5000蚊就皮膚用咗嚟睇病，唔講俾邊度個女唔好啊？你講。話俾我知，你皮膚邊度唔好啊？咁身體唔好咪皮膚就唔好啊！咁皮膚唔好肯定要食啲補啊，食啲補嘅，比如嗰啲燕窩啊、阿膠啊，肯定要補下啊嘛，係咪啫？呢頭又嫌個女婿大你個女10年，嗰頭咧又攞住人哋啲錢嚟養自己。你日日食咁多燕窩花膠嘅話，你嗰啲血壓邊有可能唔高先得㗎？補過龍啦！姐姐，調理身體啊，肯定要啊！妖，但係你唔可以白嫖個女婿5年，仲而家又話個女婿俾得錢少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可以咁樣同個親家講，你只能夠你覺得少，叫你個女去某院起乜做再價。首先要搞清楚係佢個女唔想生，定係個女婿唔想生，定係兩個人之間個身體有問題。首先去八大褂度做個檢查，起碼佢個女咧都有底氣。我係正常嘅，我唔知你個仔係咪正常嘅。仲有一樣嘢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啊小圓，佢個女乜都唔同阿媽講，肯定係佢個女即係有少少啦，唔好多啦，少少嘅唔啱，肯定係有撇屎喺度嘅。理虧自己有理虧，係理虧咗。我唔知係真係冇得生啊，定還是出邊有人，我唔知。嗱，咁你聽唔聽啊？呢啲係人哋諗嘅喎，多謝秀梅姐，多謝。正常啊，阿小圓姐姐，正常一個女，如果係真係同個老公離咗，冇嘅，我女唔會嘅。一定會同阿媽講。我女肯定唔會嘅。你話你個會唔會係你認為？我女嘅唔會嘅。喂，大佬。嗱，你哋唔好舉證住啦。嗱，你哋等等，咁你個女唔會嘅，咁點解佢要同佢分啊？點解要同佢分啊？你話啊？所以我就唔知啊嘛，因為佢唔講嘛，個衰女唔講，我咪就去揾女婿啊，揾親家話肯定要問清楚嘛。所以話你諗下，我一個女人帶兩個細蚊仔，我就肯定講清楚啲先。嗱，姐姐你講埋落去，因為咧我想知點解個親家話你個女冇得生。嗱，人哋係開口講到明你個女冇得生，呢樣嘢要搞清楚先。你個女係咪真係去做個檢查係冇得生？咁如果係嘅話，如果咁有錢嘅話，咁都有個原因嘅喎。喂，大佬你結婚5年喎，人哋有咁有錢喎，每個月攞幾萬蚊，一年幾十萬。所以我咪揾親家喎，因為嗰女婿又話出差，咁我咪揾親家，所以話嘅你哋聽我講，我女呢又唔同我講，我咪乜都唔知道，所以我就去問親家，邊啲真邊啲假，我要問清楚，了解啲事情係咪啫？係啊，咪咯，所以話我哋而家呢屋又冇，然後嘅話我仔呢都22歲啦，讀書又唔多，工作又唔穩定。所以呢，我女婿呢啲呢有本事啊，佢幫下我，俾啲錢我使，都好正常係咪啫？所以話我女將佢嘅零用錢攞翻俾我，咁佢係俾你嚟存嘅喎。係幫佢存起身，但係我唔舒服，我女都好話咁唔舒服就先用住先係咪啫？佢對阿媽就係咁噶嘛。
係唔應該噶嘛，係嘛？你唔舒服咁，你問題你姐姐你唔好出聲字。你唔舒服咁，你五千人，你個月都死晒嘛？我就想問呢樣嘢。係咯，倒數第一咪啊，喺唔喺度啊？哦，倒數第一咪啊，我倒數下佢啊。所以我係想問，我想問5年30萬，係咪佢全部已經用晒？喂，唔係佢嚟噶喎，喂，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啊？喂，係啊，唔係，啊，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啊？唔係，啊，唔係噶，唔係噶，我再練下吓。喂，朱姐姐，係，我想問你，我想問你一句話就係咧，咁如果咁你5000人個月都使晒噶？差唔多啊，咁你又唔舒服，又要攞藥，又要